道德經入邊講禍施福之所以，福施禍之所伏。呢句說話我哋中國人講咗幾千年，但係真正明白嘅人呢，我覺得唔多。好多人只係當佢係一句安慰自己嘅說話，倒霉嘅時候就念一念，同自己講：哎呀，會好返啲。順風順水嘅時候又念一念，提醒自己要小心啲，唔好太得意。佢哋唔可以話你錯，但係你只係睇到表面。今日同大家傾下赤馬紅羊。咩叫赤馬紅羊？丙午年叫刺馬，丁未年叫宏羊，合埋一齊就係所謂嘅赤馬宏羊。加多個劫字啊，大家就更加驚。不過其實刺馬宏羊入邊嘅丙午年同丁未年係跟翻60年一個甲子嘅規律，不斷輪迴咁樣。好似話1966年係丙午年，1967年咧就係丁未年，再過60年，2026年又係丙午年，2027年就係丁未年，60年一個輪。呢個係自然規律，都係古人對時間運行同天地變化嘅深刻洞察。我同大家講，呢個赤馬宏羊其實唔係你嘅想象中嗰種劫。如果你當佢係天要冧落嚟咁嚴重嘅事，大災難嘅，你一開始就錯晒，已經俾人帶嚟入溝度。咩叫劫？我哋而家講到呢個字，就會攞起災難、毀滅、死硬嘅。呢個係現代人嘅理解，好膚淺。喺我哋中國人嘅智慧入邊，劫呢個字，咁真正嘅意思咧，其實更加接近一個節。咩節咧？就係捉咗節啦。你睇下一支竹，咁點解可以生得咁高，風吹雨打都唔會倒？就係因為佢有一節一節嗰啲節位，嗰啲節位咧係喺生長過程入邊嘅一個關口，一個節點，都係喺力量嘅來源。每過一個節，竹就會變得更加強壯、更加高大。所以所謂嘅赤馬紅羊節，你唔好當佢係世界末日，你要當佢係天地之間氣運流轉去到一個關鍵節點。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考驗，同時都係一個好大嘅機會。佢就好似一個大浪嚟緊。如果你只係一塊漂咗水面嘅細木片，咁你肯定會俾浪打翻。但如果你係一艘準備好嘅大船，你就可以乘住呢個浪，去到你以前去唔到嘅地方。點解係丙午、丁未呢2年呢？好簡單。我哋老祖宗用天干地支嘅記錄時間，入邊有大學問。丙係火，係陽火，太陽之火；丁都係火，係陰火，燈燭之火。午屬馬，馬喺五行入邊都係屬火，未屬土。羊喺五行入邊屬土，但係熱土、燥土入邊仲藏住丁火，所以你啲丙午年就係陽火加火，火上加火，嗰個火勢非常之旺。丁未年就係陰火加燥土，好似炭火喺爐入邊焗住咗燒，嗰種熱力係持續唔停，連續2年，成個天地嘅氣場就係一個火字。火代表咩？光明、溫暖、文明、禮儀，呢啲就係咁好嘅一面。但係火太旺就會變成造烈、衝突、戰爭、焦慮，佢會將你心入邊嗰啲嘢全部都燒晒出嚟，令你藏唔住。依家啲人問題出喺邊度？問題就出嚟。唔使等天地嗰把大火咁燒，你睇自己心入邊嗰把火，早就已經燒到控制唔到啦。你哋每日一開眼接觸到嘅所有嘢，係咪都令你上火？你睇下個新聞，係咪都喺度挑動你嘅情緒？你同人競爭，驚俾人淘汰，係咪心入邊都好焦慮？你賺唔到錢，養唔起屋企，係咪好心急？呢啲情緒嘅中醫嚟嘅，全部都係身火。每個人心入邊都逼住一團火。外邊嘅天地大環境又再加多把大火俾你，你睇下內外夾攻，呢個人會點啊？咁咪砰一聲爆炸咯！身體上嘅爆炸就係生病，生個奇奇怪怪嘅病。你睇下而家點解咁多人有心臟病、高血壓、瞓唔着覺，都係因為心火太旺，水壓唔住火。情緒上嘅爆炸就係家庭唔和、社會衝突。所以啊，呢個赤馬宏羊其實唔係一個無啦啦由外邊冇乜災難，佢係一個過濾器，一個篩子。佢要將佢內在虛浮、心火過旺、佢跟嘅人篩走，全部篩走。同時佢都係一個鍛鍊爐，一個熔爐。佢要將佢真係有實力嘅人留低，內心沉靜、識得順應自然規律嘅人會變成真經。好多人聽到呢度就更加驚，話咁點算啊？我係咪注定要俾人篩走？我同你講，一啲都唔遲。依家開始你就要準備。呢個準備唔係叫你去儲糧，唔係叫你將錢換做黃金。嗰啲都只係表面嘅，敢用嘅。真正嘅準備係要由你嘅心開始。我先講個最簡單嘅道理。當一個地方着火，你第一件要做嘅事係咩？就係快啲將個易燒咗嘅搬走，啱唔啱？你唔可以一邊救火，一邊仲將木材抌入火堆。
套用翻喺我哋自己身上都係一樣道理。既然我哋知道未來幾年天地之間火氣好旺，咁你就要開始減少你生活入邊嗰啲容易點火嚟嘅。咩你最容易點火？就係嗰啲令你情緒激動、令你焦慮嘅嘢，令你攀比、令你睇唔着角嘅資訊。你每日花幾多時間去睇嗰啲亂七八糟嘅新聞，去睇人哋喺網上個咩生活，嗰啲咁你睇一次，你心入邊嗰火就旺一分。你以為你係了解世界，其實我同你講，你只係用人哋嘅情緒垃圾咁點燃你自己嘅焦慮。你睇嗰啲嘢對你解決屋企嘅問題，教你教小朋友調理你身體有冇幫助？有冇一丁點幫助？佢唔單止佢，仲冇消耗你嘅心神。所以第一樣要做嘅就係將呢啲精神上嘅垃圾清理晒。你每日俾自己定一個時間，好似話夜晚9點之後唔睇任何會令你情緒起伏咁嘅，你就靜靜啲坐喺度睇下書，聽下柔和佢嘅音樂，或者同屋企人好好傾下偈。你將外在嘅火源切斷咗，你心入邊嘅火自然就會慢慢細落。呢個就叫釜底抽薪。你唔好等到火燒起嚟先至周圍揾水救火，咁就大咗啦。好多人做唔到。佢話我控制唔到自己，我就係想佢。點解控制唔到？因為你個神咧已經散咗，你個心做唔到主。現代醫學咧，包括而家好多心理學咧，有一個好大嘅盲點，就係將人哋心同神分開嘅。佢覺得你焦慮係因為你個腦有問題，係化學物質唔平衡。我陣間會同你哋講下，我哋老祖宗點嘅心同神，仲有點解要守住你嘅神，係度過未來呢個火運週期唯一嘅法門。你要自己親身做好呢樣嘢，做好嘅你就會發現，你夜晚瞓覺會安心好多。你瞓得安心，身體先有機會去修復。中醫講啦，夜晚11點到凌晨1點係膽經當令，1點到3點係肝經當令。呢段時間如果你可以瞓得好，你啲肝膽功能就可以恢復㗎。肝藏血主疏泄，肝好啲，你情緒自然就會平穩。膽主決斷，膽氣足，你日頭做啲就唔會猶豫唔決，拖拖拉拉。你睇下就係咁簡單一個動作，戒咗佢哋用嘅資訊，你成個人嘅狀態就唔同晒。呢樣嘢唔使你使1分錢，只需要你落咗決心。你連呢個決心都冇，你仲講咩渡過劫難，仲講咩捉住機會？所以唔好再去出面周圍問、周圍拜、求神問卜話，大師你幫我指點下迷津。真正嘅迷津就喺你自己身上，你自己嘅生活習慣，你自己冇起心動念，呢啲就係你最大嘅風水。呢個赤馬宏羊對識道理嘅人嚟講，佢係一個大網之年。火躍咗上，火嘅特性就係向上走，所以喺呢個階段，所有同文化有關嘅嘢、精神思想啊、科技啊有關嘅，都會有一個爆發性嘅增長啊。如果你係做呢啲行業嘅，而且你準備好佢，你乜嘢係真材實料，咁你就會一飛沖天。但如果你乜嘢係假嘅，係炒作嚟嘅，係泡沫嚟嘅，喺呢把火一燒就會燒到一乾二淨，連灰都唔剩。所以咧，佢都係一個去倉存真嘅年代，所有虛假嘅嘢都會俾呢把大火驗證出嚟，包括人際關係，包括企業，包括我哋每一個人嘅身體。你身體入邊如果有啲隱藏嘅病灶咧，把火一上嚟就會將佢發出嚟。發出嚟係好事定壞事咧？對西醫嚟講係壞事，你哋指標唔正常啦，生咗冇咗出嚟，快啲切咗地壓低咗。但對我哋中醫嚟講，發出嚟係好事，代表你身體仲有正氣，想將佢壞嘅推出嚟。呢個時候，如果你識得順勢而為，因勢利導，你就可以借住呢股力量將病根去除。但係如果你用錯誤嘅方法，強行將佢壓翻入去，佢呢個病根就會永遠留喺你身體入邊，下次再發出嚟就會更加嚴重。所以你冇同一件事睇法唔同，做法就唔同，結果就差天共地。呢個劫係福定係禍，完全取決於你嘅認知，取決於你嘅智慧。你而家要做嘅唔係驚，而係反省，靜靜咁坐低，問下自己：我哋根喺邊度？我每日做嘅嘢係咪真係有價值，定係淨係隨波逐流？我哋身體係咪真係健康，定係靠藥物去維持一個假嘅平衡？我哋家庭係咪真係和睦，定係大家表面客氣，心入邊各有各嘅計算？呢把火會將所有假象都燒晒。你敢唔敢面對呢個真實？如果你敢，佢賜馬宏羊對你嚟講就唔係絕路，而係一個令你脫胎換骨、浴火重生嘅絕佳機會。你敢唔敢面對真實？好多人唔敢，點解唔敢？因為佢哋冇神走咗，佢哋將心同神分開嘢。我哋老祖宗早就同我哋講嘅，心藏神，你嘅神、你嘅精神
你嘅神明就住咗你心入邊。呢個心唔係淨係指嗰個跳緊雞肉做心，咁包括晒成個心嘅功能系統心，係君主之官，神明出現。咩意思？心就好似一個國家嘅皇帝，你嘅神明、你嘅智慧、你嘅判斷力都係由呢度出嚟。你睇下，而家啲人係咪好多都係啲魂唔守舍、六神無主，日頭返工精神唔集中，做咗成日漏東漏西啊，夜晚返屋企瞓咗喺度，個腦好似播緊戲咁，停唔到就係瞓唔着。呢個就係你個神已經由身喺呢個屋企走咗出去，佢哋出邊飄下飄下，佢家可歸。你嘅心火太旺，將間屋都燒咗，你嘅神梗係留唔到。所以西醫就用咗鎮靜藥。咩道理呢？其實就好似一棍打暈咗喺出邊亂走咗皇帝，然之後偷翻嚟入皇宮嚟。人雖然瞓咗覺，但你睇下佢第二日醒翻嚟，係咪都係迷迷糊糊咁精神？因為佢嘅神係俾人打暈咗，唔係自己安安樂樂咁翻去休息。皇宮入邊個火一啲都冇熄，藥力一過嚟，皇帝一醒翻嚟發現間屋仲燒緊，佢就會走得更快更遠，所以嘅藥就要食得越嚟越重。你睇下呢個就係根本上嘅認知唔同。你唔去熄心火，唔去整好間屋，你淨係搞個神有咩用啊？緣木求魚，所以要捱過呢個火氣沖天嘅賜馬弘羊年。關鍵中嘅關鍵就係要安心，要令你哋神安安穩穩咁翻你心入邊。點樣安心？你唔可以淨係靠把口講，我要靜落嚟，佢用嚟。你要有方法。呢個方法老祖宗喺易經入邊咧都俾咗我哋。丙午年咧火氣咁旺，對應八卦入邊咧就係離卦。離卦嘅卦象咧係上下兩個陽爻，中間一個陰爻。外邊睇落好強盛、好光明、好實在，但係中間係空嘅，係虛嘅。呢個說明咩？就係話喺火運當頭嘅時代，成個社會都會呈現一種外強中乾嘅狀態，華而不實嘅景象。人人都追求外表光鮮亮麗，追求速度，追求名氣。你睇下個樓越起越高，你睇下個車越跑越快，你睇下個資訊傳播，到處都係一片光明，一片繁榮。但係每個人嘅內心就好似離卦中間嗰個陰爻咁，係空虛嘅，係唔安嘅。呢個卦象唔單止係話俾我哋知現象，仲係話俾我哋知方法。方法喺邊度？就冇嗰個陰爻度。陰代表柔順，代表寧靜，代表收斂，代表內在。你睇下啦，熊熊烈火，你想控制㗎，你唔可以用更大嘅火去同佢硬碰硬，佢只會越燒越旺。你要用水，要用泥土，要用嘅陰柔可以吸收同包容嘅嘢去化解佢。所以未來呢幾年呢，邊個識得掌握靜嘅功夫，邊個識得培養自己內在嘅陰，邊個就可以安然無恙，甚至借力打力。相反，邊個如果跟住外邊嘅火氣一齊衝咧，去追嗰啲虛浮啲嘢，邊個就會最先俾燒成灰。道德經話盡為超君。環境越浮躁，寧靜嘅力量咧就越珍貴，越能成為主宰。至於實際點做，我俾幾個最實用、人人都做到嘅方法你嘅。第一個叫做滋水寒木。五行入邊水係克火嘅，但你唔可以等到火燒起嚟先至去救。臨時揾水唔得，你平時就要令你身體入邊嘅水夠充足。呢個水對應到我哋嘅臟腑，就係腎。腎屬水，點樣養好你嘅腎水？其實好簡單，第一就係佢覺。我成日都強調要佢覺，好多人都唔當一回事。你知唔知夜晚11點到凌晨1點係子時？呢個時候係天地間陰氣最重嘅時候，都係我哋身體入邊膽經運行嘅時候，陰陽交接嘅關鍵時刻。如果你喺呢個時候可以入到深層睡眠，就係對腎水最大嘅滋養。你熬夜熬咗唔係夜，係你嘅聖經，係你保命嘅根本。腎水一虧，心火就握唔住，人就會變得好燥，老得又特別快。第二就係飲食，多食咗黑色嘅食物，好似黑豆、黑芝麻、黑米、桑葚。中醫講黑色入腎，呢啲嘢都係幫你保養腎水嘅。少食嘅燒烤、油炸、辛辣嗰啲嘢，嗰啲都係火上加油，會不停咁消耗你嘅腎水。第三就係情緒，腎主恐，你成日提心吊膽，最傷腎。你驚呢樣驚嗰樣，驚失業，驚生病，驚個仔女讀書唔好。你越驚，你個腎氣就越虛，腎水就越少。腎水少啲，心火就更旺，你就會更加焦慮，更加驚。呢個係一個惡性循環。所以你首先要喺認知上明白，呢個賜馬弘羊唔係要你咁驚，而係要你咁準備。你聽明白嘅呢個道理，
心安咗，唔再驚，你嘅腎氣自然就保得住。第二個方法，呢個叫引火歸元。好多人心火旺，表現咗上邊就係口腔潰瘍、成面生暗瘡、頭痛失眠，但你摸下佢對腳係冰凍嘅，呢個就叫上熱下寒。火唔叻，你應該叻咗地方，真正嘅火應該叻就下邊喺丹田嘅位置，呢個叫命門之火，係生命之火，佢要溫暖你成個身體，特別係你對腳。而家嘅人嘅火都飄咗上邊，下邊係凍嘅，佢點算好？你要將上邊嘅火引翻落下邊，最好嘅方法就係每日夜晚用熱水浸腳，水溫要熱嘅，但係唔好燙親，浸到身體微微出汗，佢就可以將氣血引落下，下邊啲火就落翻嚟。浸完腳之後，你再搓一搓腳底板嘅湧泉穴，搓到湧泉穴易晒，呢個係經絡入邊第一個穴位。你刺激嘅就係令腎水同心火喺度交匯，呢個叫心腎相交。心腎一交，人就可以睇得安穩。第三個方法都係最重要嘅，就係練習靜坐。你唔好一聽到靜坐就覺得係宗教、係迷信，唔係嘅。其實呢個係一種最高級嘅休息。你每日揾個靜靜地嘅地方，晚飯後1個鐘頭或者佢角前，你就安安靜靜咁坐15分鐘，盤腿都得，坐咗椅上都得。腰背要打直啊，眼睛輕輕咁閉埋，咩都唔好嘅。我知你一定會攞嘅，你控制唔到。咁所謂念頭嘅嘢，你就望住佢，好似望天上啲雲咁，等佢飄過去，等佢飄走。你唔好跟住個念頭走，你個注意力就放咗你個呼吸度，感受下嗰口氣，由鼻孔吸入咗涼涼地，再由鼻孔呼出去暖暖地，一吸一呼，就係咁簡單。你堅持去做，就算每日得10分鐘，唔使1個月，你就會發現。你嘅心真係可以靜落嚟，你嗰個周圍亂走嘅神會慢慢睇翻你心入邊。你在嘅事情咧就唔會咁易激動，唔會咁易焦慮啦。你睇冇問題嘅角度都會完全唔同。呢個功夫係俾你自己收一個清涼地，外邊火幾大，你呢度都係一片清涼。呢幾個方法你先由自己開始做起，你自己做好嘅，你就係屋企嘅定海神針。你嘅太太、你嘅先生、你嘅小朋友見到你嘅安定，佢哋都會慢慢俾你影響。當屋企人之間有衝突嘅時候，你要記住，火氣旺嘅年代，人人心入邊都有把火。佢同你嘈唔係真係針對你，係喺自己心入邊嘅火嘅地方發。呢個時候，你千祈唔好火上加油同佢對住嘈。你要做嗰個水，你要先冷靜落嚟聽佢講。等佢發完火，你再心平氣和咁倒杯水俾佢，跟住同佢講道理。喺呢個屋企先至可以和諧。呢個就係《論語》入邊講嘅克己復禮做人。你壓抑住自己嗰股想發脾氣嘅衝動，用一種平和同仁愛嘅方式去對待屋企人，呢個就係最高嘅智慧，呢個就係赤馬宏羊。佢唔係一個劫，佢係一場考試，考驗緊我哋每一個人嘅智慧、定力同埋德行。佢都係一個轉捩點，對成個國家、成個社會，對我哋每一個人都一樣嘅重要。虛假嘅，佢會喺日常考驗入邊被淘汰，新嘅真實嘅嘢會浴火重生。你係想俾人淘汰，定係想做嗰隻浴火重生嘅鳳凰？選擇權就喺你自己手上。由今日開始，親近你嘅資訊來源，好好咁調整你嘅飲食，練習靜坐，好好對待你嘅家人，將呢啲最基本嚟咁做好，你內在嘅力量就會一日比一日強大。到嗰陣時，外邊嘅風浪再大，都動搖唔到你呢艘大船。你唔單止唔會俾打翻，仲會乘住呢個風浪，去到一個你從來未諗過嘅高度。